女星郭碧婷嫁咗俾香港娱乐富二代向佐，两公婆挨过咗分辨危机，一家团聚喺内地生活。近日佢同奶奶向太一起出席时尚活动，见到佢着住黑色礼服，大露香肩，俾奶奶翘住佢嘅手入场。合照时候镁光灯四起，但随住影片曝光，佢嘅身材睇落肥咗一整圈。不过肌肤依然系细致白净，仍然留住一头长发。网友就觉得佢哋两婆媳越嚟越似样啦。